我後面呢度呢，就係中山市電子科技大學中山學院。咁今日介紹呢套房呢，就喺對面嘅，對面樓上大順益彩匯有一套精裝兩房，總價70零萬，我哋上去睇睇。樓下呢度呢，有好多商場同埋食肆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呢邊呢，仲有好多小食店嘅，成條街都係。夜晚落嚟呢度宵夜呢，都非常方便嘅，而且對面呢，仲有麥當勞同埋呢個電影院嘅。大順益彩匯呢個樓盤呢，一共有5棟樓，都係高層住宅嚟嘅。嚟到房間呢度啦，可以睇到已經全部裝修好啦，而且係好通風㗎。我哋睇下嗰個視野先啦。陽台嘅視野呢，係可以看翻石岐呢邊嘅城市景嘅，朝向喺朝南，冇遮擋嘅，好開揚。2房1衛嘅戶型啊，所有嘅家電家私都配齊㗎啦。食飯嘅飯台都有，個廚房都好大嘅，2、3個人煮飯都冇問題。而且呢邊仲有個生活陽台啦，業主做咗個洗手盆喺呢度噶啦，洗手台。我哋睇翻2個房間，房間嘅戶型都係好四正噶，方方正正，冇咩浪費嘅空間。房間呢度嘅採光都係好好嘅，配齊咗床同埋冷氣機噶啦，拎包入住。感興趣嘅可以聯繫我，帶你實地參觀嘅。